各位大家好，我哋係第三組，我哋而家開始我哋嘅分享。首先，我哋第一站去咗遵義會展喺呢度，我喺度睇到紅軍喺度誒在遵義會中，我睇到紅軍因為佢哋犧牲，所以俾我哋帶來咗美好嘅生活。我覺得紅軍呢種革命精神好值得我哋嘅學習。比如話，我哋需要不下困難，但喺現實中，我哋可能因為遇到一啲少少嘅困難，可能就會放棄咗。但係我哋都要好似紅軍咁樣勇敢嘅去面對呢啲困難。我哋要將呢種精神發揚光大。好似紅軍咁樣，報效祖國。交俾下一位同學。咁喺呢次貴州之旅入邊咧，我獲益良多，透過參觀多個景點，了解到中國歷史同埋中國嘅科技發展歷程，呢啲都有助增加我對國家嘅認識。同時，我亦都喺呢個旅途入邊認識咗好多未見過嘅伙伴，大家喺呢短短6日入邊相處得非常之融洽。當中令我印象最深刻嘅係去到貴州大學附屬中學探訪，睇到中學嘅同學仔企喺烈日當空之下迎接我哋，又落手落腳咁樣幫我哋完成活動，都令我非常感激。我亦都非常榮幸自己可以參加喺呢個貴州交流團之中，學習貴州嘅文化特色，領略自然美景。呢啲見聞我都會銘記於心，成為我一次寶貴嘅回憶。另外，我都想幫我同校嘅同學未能到達嘅同學分享一下佢嘅感言。佢話：所謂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貴州旅程好特別，佢不僅僅了解到更多關於貴州嘅文化同埋科技，更加懂得同埋人與人之間嘅相處。之前嘅交流團都係同學校之間嘅同學相處，但係今次大不相同。佢明白到人與人之間嘅溝通係非常之重要嘅，並且呢成個旅程入邊參觀嘅景點都各有特色，當中包括科技嘅發展、少數民族嘅文化風味，又或者係貴州特有嘅美食，都令佢亦留下非常深刻嘅印象。交俾下一位同學。OK，咁咧因為我學校有2個學生，因為今日有其他嘅事宜啦，其中一個因為比賽啦，咁所以咧就嚟唔到啦，咁我代佢哋去分享。咁咧佢哋琴日咧同我 present 過一次嘅，我睇下我可以講翻幾多佢哋嘅反思出嚟咁樣。咁咧呢一個咧可能個排位唔係幾好，其實講農本坊，咁我哋咪參觀過農本坊咁樣嘅。咁其實可能而家呢一代嘅學生咧就未必即係比較少去睇中醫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哋本身對呢樣嘢嘅了解都並不多。咁但係咧佢哋去睇完之後咧，呢位同學咧就即係翻屋企再睇多啲關於中藥嘅知識咁樣啦。咁佢就發現原來中醫同埋中藥嘅發展咧，遠比我哋嘅嘅認知咧，其實係發展更加迅速嘅。咁同埋咧，原來咧中醫嘅發展亦都係中國同埋香港咧嚟緊嘅其中一個機遇。咁所以咧佢就有一啲反思喺度。咁但係我哋咧亦都之後有同學都會分享呢一部分嘅。咁所以我呢部分就唔詳講啦。咁第二個同學咧就係想分享天眼嘅。呢個同學咧我好深刻，就係因為咧佢嗰陣時候邀請佢參加呢個團嘅時候，佢睇完我哋個團嘅簡介咁樣啦。咁其實佢就係即係坦白講，因為未必每一個同學都會對文化有興趣，同時又對呢個科學有興趣嘛。其實佢係對呢個天眼特別有興趣。佢都好坦白同我講，佢嚟呢個團就係為咗睇天眼。所以咧，天眼應該係第4日㗎嘛。咁佢就好期待咧呢日去睇天眼嘅。咁因為天眼大家都知道唔可以帶設備上去啦，咁所以我哋就淨係影咗呢一張相咁樣。咁但係佢一個分享度咧，佢想同大家分享下，有冇諗過點解唔可以帶電子設備上去咧？咁樣咁佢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嘅咁樣。咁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嘅電子設備咧會發出一啲電磁波啦、啲 wave 啦、唔同嘅 frequency 啦。而天眼嘅目的係做啲咩咧？就係去接收宇宙嘅一啲電磁波啊、能量嘅嘢。咁咧，大家如果有睇天眼嘅簡介咧，其中一樣嘢佢想 detect 咧就係睇下會唔會宇宙會有其他嘅生物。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講緊一啲其他星球發出嘅電磁波。咁因為我哋電磁波咧講緊我哋 device 嘅電磁波咧，會影響我哋接收外界電磁波，咁所以我哋就唔可以帶啲 device 上去啦。咁接下來分享咧，交俾下一位同學。大家好，我係聖馬加利嘅魏志峰啦。而今日咧，我就想講嘅就係貴州嘅感悟同埋反思。咁其實今次貴州之行咧，我就學識咗好多唔同嘅
即係有好多唔同人嘅交流啊，或者係點樣去認識佢點樣同一啲唔識嘅人去點樣去合作咁樣。我覺得咁樣呢啲都係一啲喺學校學唔到嘅嘢啦。咁同時我就係想講一講就係呢個關於千戶苗寨嘅一個少少嘅我自己嘅反思，就係覺得可能點解千戶苗寨即係好似一個好純粹就係想去了解下嗰陣時苗寨嘅人，或者係而家苗寨嘅人係點樣生活嘅，就係睇下佢哋唔同嘅建築啊咁樣。但係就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所謂嘅飲料店，即係我哋所謂啲咩霸王茶姬嗰類啦，就會融入咗喺入邊，變咗做好商業化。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如果文化保育去到後期就會變咗做商業化嘅話，咁會唔會令到好多真係想去認識、去了解呢個文化嘅人，就變咗做純粹係為咗打卡，而唔係真係去了解咁樣咯。咁就反觀翻我哋香港，真係好似可能嗰啲所謂嘅天星小輪咁樣啦。近排我見到就出咗個可能酒吧咁嘅嘢，咁變相就已經好似變咗質，就唔係令到人去了解天星小輪呢個文化，而係好似係會為咗去天星小輪飲酒而去天星小輪呢個酒吧咁樣咯。咁就想反觀翻呢個文化保育，其實係咪真係要令到咁商業化咧？雖然係嘅，有時候無奈就係為咗要去有啲經費去維持呢個保育，都係要有少少嘅犧牲。咁但係我覺得唔需要過量咯。係，多謝大家。交俾下位。然後我想分享嘅係好記得嘅呢個培力龍本方嘅公司啦。咁首先佢就係有一個好特別嘅種子種苗繁育國家工程中心，同埋呢一個生產同埋研究嘅基地咁樣啦。咁令到龍本方可以喺呢個市場佔有率達至70% 嘅。咁喺上次嘅參觀入邊，我哋親身去到咗佢哋嘅農田同埋生產嘅一啲溫室，但係我發現其實我哋去嘅時候係當日正值中午時分嘅時候。大家都拎出咗遮啊，遮擋太陽啊，因為大家都覺得好熱好曬。咁但係當我哋以參觀嘅形式去到呢一片土地嘅時候，短短1個鐘頭嘅參觀已經令到我哋覺得好辛苦。咁又有冇諗過每一日喺嗰度耕種嘅農民呢？佢哋面對呢一個環境係每日每年甚至係一世都係喺呢一個環境下面去揾自己嘅三餐。咁但係龍本方亦都向當地嘅農民簽訂咗呢個保價收購嘅協議，等佢哋吸納當地嘅勞動力，令到佢哋嘅年收入可以更加穩定，甚至上升30%至40%。而喺呢一個我見到龍本方佢哋將農民納入現代中藥產業入邊，通過技術同埋商業創新模式，實現咗可持續嘅增收啊！咁然後我哋交俾下一位同學分享。大家好，我係嚟自聖瑪加利嘅馮石咯。我想介紹嘅係咧，我哋去到貴州大學有同學幫我哋整嘅呢個文化就係漆線啊。首先我哋要將呢啲顏料滴落嗰啲水度啦，然之後我哋擺把線落去嗰啲水度，然之後嗰把線就染成咗我哋想要嘅顏色啦。我就覺得好特別啦，因為咧我覺得啲顏色就好得意。除咗咁樣之外咧，其實呢把線都好實用嘅。我哋除咗了解到咁樣文化之外，嗰日都其實都幾熱嘅，我哋都可以闊涼啦，係咯，所以我覺得好特別。多謝大家。咁然後我哋嘅同學都係因市民出席啦，咁但係佢亦都留低咗佢嘅感言啊。咁佢喺呢次貴州入邊咧，佢文化同埋歷史就令佢同我哋都大開眼界，特別係呢一個長征路啦。同時間更重要嘅係學識咗人與人之間溝通嘅能力，以至喺日常生活中可以同朋友、家人、同學去分享呢一段同埋運用呢一個經歷嘅，以至學以致用啦。同時間都好多謝主辦方去邀請我哋參加，同埋咁辛苦大家一齊去同我哋一齊咁參加呢一個貴州嘅行程，好多謝大家。好，最後我想代表我哋學校2間學校嘅學生，就係再一次感謝主辦單位啦。因為我諗有搞過 study tour 嘅同工都知道，一啲都唔容易，都好擔心學生嘅安全。事前有好多準備功夫，事後亦都有好多嘢要去 follow up。咁啊，再一次感謝各位，多謝。